大家好啊，又未收啦啊！今日係2025年嘅12月26號 Boxing Day 啊，我哋嚟咗肇慶食自助餐啊！間呢就係肇慶星酒店啊，咁我哋今日呢自助餐價錢好抵啊，因為佢10周年呢就係680蚊10張券呢，就10個人，即係每人人民幣68蚊就可以食自助餐啦，仲係聖誕節嘅期間啊！你睇下都唔錯噶，68蚊都幾多嘢食噶。睇下其他，你睇下嗰啲糕點呢嘅水平都唔錯噶，幾好食噶都。即係如果你話以68蚊嚟講呢，真係超值啊！嗱，都係一樣啦，佢哋都有呢啲飲品啊，各樣嘢噶。你睇下汽水啊，嗰啲全部呢自己開咯，瓶裝汽水啊，可口可樂啊，呢隻芬達橙汁幾得意。我真係未見過呢啲咁嘅樽裝嘅芬達橙汁啊，可樂就見得多。香港而家好少樽裝嘅芬達橙汁啦。呢啲水果啦，仲有呢度有啲嘅冷盤啦，咁樣樣。呢度壽司區呢比較多人啊。晏晝呢就冇呢啲即係三文魚刺身嗰啲食啦，都係呢一啲嘅冷盤啊，咁樣樣咯。沙律啦嘅冷盤啦，咁樣樣，溫泉蛋、沙律、飲茶地方，呢度都有啲熱盤噶，哇！有啲湯咩嚟？湯嚟嗰個，好似牛骨咁樣樣，好特別喎吓。呢度有啲其他嘅肉骨茶啦，呢啲菜話熱盤嗰啲好多人攞啊，差唔多攞晒咯已經。呢度啲人排緊啊，攞牛扒啊嗰啲啊，同埋咧啲 booth 咧有啲粉麵啊，咁啊糖水啊嗰啲咯，雪糕都有嘅，同埋呢啲 topping 啊都有嘅，咁樣樣咯，都幾大下㗎。哇，有新嘅產品嚟啦！哇，好熱鬧，你睇幾多人？真係好多人啊！呢間都好大㗎，呢間話咁快呢，陣就要俾人呢攞晒啲嘢食喎，發得太慢咯，唔好意思啊。咁今日拍到呢度為止先啦，多謝大家啊，祝大家感到幸福，沒有恐懼，拜拜。